OK 啊嗱確保咧你哋清楚聽到我講咩，因為咧玩呢啲咧最好係啦，人都唔怕，冇問題冇問題，哇非常有趣啊你哋 OK 冇嘅冇事嘅而家，冇彈，冇事唔使驚嗱。玩呢啲咧係有少少危險性嘅，最緊要安全同埋安全啦跟住嗱，當你哋揸槍我而家揸槍，我戴晒面罩眼鏡啦呢支槍咧就而家冇電嘅，就存在性危險就唔高嘅，但係咧一有電咧就有潛在危險噶啦，即係入到彈夾就射得出同埋你哋緊幾樣嘢唔係講笑即係當你唔係玩緊嗰陣咧，隻手指咧你揸支槍噶嘛，你唔會話咁樣拎噶嘛你就咁樣隻手指係咁樣。即係總之唔話每人間拎住槍都要咁樣，因為試過好多次租槍咧，啲人都係即係可能隻手即係就走火就反彈打中有啲即係不必要嘅傷害啦因為支槍入到彈夾，因為你人多咧要好明確呢一點費事間如果一人咁整幾槍唔係咁樣講笑咁樣啫。呢支係 AR 15即係 M4 系列唔係差唔多嘅。CS 入邊插用嘅呢支。邊支型啲？呢支型嘅，呢支 AK 啦，呢支 AK 嘅型啦呢支就係插用呢支就係不過如果保險掣嘅咩？女仔嚟講咧呢支會比較重但係就好用啲。呢支就個使用就複雜啲咯有冇問題啊？其實有問題可以講我第一次通常都係玩連射嘅我哋，全部玩連，因為佢因為我唔知我老細啲槍全部都好搞笑得連射嘅啫。都唔好亂咁問啊！有冇保險掣啊？後座力會唔會好大㗎？冇後座力嘅電槍係冇後座力嘅講一講先規則先啦間你哋玩㗎嘛當你哋 split 開一紮人咁樣玩我哋玩一槍死嘅。One shot, one kill 即係中一槍，即係比如我打中你即係你同埋自己個即係自己嘅自律性要高咯，即係越多嘅自律性，越多嘅禮貌就會越好玩嘅呢個 war game。如果你唔認死咧，係冇癮嘅，即係你哇打幾都唔死嘅，點解啊？呢啲會咁情況，即係如果你即係自己有冇所謂，如果同街外啲人玩咧，就一定有會即係會話即係有啲拗撬咯，所以就自律性呢啲自律性係好，因為佢唔係色彈，唔係淨係膠珠嚟嘅啫膠珠。知道地下頭王咯。喂，大家我自我介紹先，呢個係霆鋒租霆鋒。跟係我自我介紹，你叫我肥仔得㗎啦。肥仔。OK， 差唔多啊！而家佢哋準備緊，喂你睇下有咩幫拖？等陣我睇有咩同你講先如果死咗咧，俾人射到一槍。其實我係要有啲感覺嘅，會有啲感覺嘅。你仲係咪咁走出嚟啊？係啊答得非常好我而家再講遠少少當你喂中槍，你可以嗌 hit 或者死咗。你咁樣舉手啦，最好舉手。槍舉唔舉都冇所謂嘅，因為可能重啊嘛，舉住但係一個面罩咧，唔好以為你即係死咗就不死喎。你即係你行到出嚟，放低支槍俾我啲同事，我會幫你安排好，跟住你入去安全位置啦，即係安全房啦，先好掹個面罩，同埋逢親揸住支槍一定要戴面罩。如果唔係，我唔會俾你揸槍。有冇問題啊？有問題。同揸槍。用法係點㗎？呢支因為佢而家佢喂我等陣先。喂有冇電嗰啲嘢俾我 demonstrate 俾佢哋試我知佢試住先。有冇電呢隻 M4 彈夾咧有冇？彈夾。你揸。揸好啲大佬，哇點解會咁㗎？喂有冇彈夾？俾你彈夾我試下先。喂 OK 喂OK 間咧我係圍成一直線先。好因為咧呢一支槍咧係有電㗎啦，危險啦最好就係因為我射嗰度嘅，
會有危險性，即係唔使咁驚。嗱，我先係 OK， 先試下呢支槍係點樣運作。呢隻 M4， 通常佢就用呢啲啦，因為較輕啊。嗱，同埋呢啲要上鏈嘅。太差，等陣。喂，進，唔 work 嘅呢隻，飲第二隻。難嘅準備。攞隻嚟啊！攞隻嚟啊！攞隻嚟試下。嗱，錯誤示範啦，bắt佢幾槍，不過我算啦嚇。唔該，OK， 準備。喂，做乜拎槍啊？你未戴面罩喎。雖然眼鏡放翻低，唔該。我見佢哋踩咗啲槍咁唔尊重你。唔怕。好啊，嗱，我而家跪低啊，盡量俾你睇到好啲啊。係咪一定要唔係話上咗鏈先㗎？係啊，要上嗱，要上鏈嘅。通常我哋會幫佢上進啊，不過自己即係打緊途中咧，佢都會斷鏈㗎嘛，咁你要再上咯。係啊！打都要上鏈㗎喎。要嚇。佢彈係咁推嘅。係啊，大概上等先啊，等先上下先。有話開 CS 啫。CS 上 R 跟 CS 嘅。CS 上 R 彈扣啊？而家 R 呢？彈夾唔係支槍。呢個彈夾係彈夾嚟啊！唔係，佢係一個鏈啊。一個方向嘅啫。哇！屌，係一個方向啫，咁樣扭落去嚇。上完咧，佢會最盡咳一聲啊，咁樣好似最盡硬鏈咁嘅。OK， 係啦，差唔多啦。我而家示範，哦，一排直線。走啊！嗱，為咗提高呢個作戰嘅效能咧，打連射好啲，因為單射真係有時都 feel 唔到嘅。係啊 ，OK。不過嗱，單射，但係單射，如果你可以槍爆頭咧。咁你一等下300粒，你可以殺300個，哇！唔係講笑。就槍手。係啊。四個筒帶埋紙啊，都反彈。得唔得㗎支槍？唔會啊。咁衝擊。OK， 我攞條柱做呢個target。反彈。我打得唔得先啊？嗱，同埋揸槍姿勢啦，講一講啊。嗱，係點瞄咧？依個攞聚焦先，再望呢個。跟住個 target 就係再用隻眼係3個位嘅，1、2、3咁樣好快咁樣係瞄過去嘅。我試下先嚇，停我少少。邊3點啊？1、2、3，一點、2點，跟住個 target。哦 ，OK。同埋睇我成個動作嘅 scale 啊！你睇到咩？我睇唔到嘅。爭啲喺度。我就係見聲冇畫面喎。係咯，見聲冇畫面喎。冇住嗰度太快啦。好快啊！見啦，你睇嗰度嘅睇唔到。嗱，我打近啲啦，單射就咁嘅效果，連射，即係好似我啱啱咁準咧，槍爆頭咧，你話實300個，記住300個喎，唔係講笑啊！戰龍300。好啊，連射。做魔三。呢個啊，我攞呢個做。見唔到？嗱咁樣啦，嗱當你喺嗰度咧，通常嗱，掃射。係一個，冇我聽我先嗱，冇子彈當死，所以你哋要珍惜彈藥。係，不過係啊，呢個場唔難打嘅。一放一出嘅。佢依支嘢通常1秒大概10粒到啦，算少嚇。係啊，你撳住，一直撳住大概係啊，冇揸槍嚇。聽我少少先嚇，聽我少少。大概嗱，按呢個秒數啊，1至2秒到啦。咁樣嗰個嘢如果中咧，應該都會應死㗎啦，即係睇你哋啦。嗱，因為老細啲槍咧，我唔知個 safety 唔 safety 啊，所以咧都係同你啱啱咁講
手指即係總之唔玩，或者你唔係瞄緊任何公嘢嘅，尤其有彈有電嘅，手指一定要擺喺度，千祈唔好揩中呢度。如果唔係就好似爆咁樣好意外咁樣噶啦，會反彈，因為反彈個力都好犀利嘅。你要記住一點啦係啊，記住點唔好玩下啦，尤其一定戴晒面罩，因為呢啲安全最緊要嘅，玩啲依家開心嘅玩呢啲。啲電一定夠㗎。夠㗎啦，夠㗎啦。呢個係咪就係右優啊？出嚟冇電又俾人打翻轉頭。冇嘅，左優都用到嘅，左優都係咁揸啫，左優都係咁樣。有冇帶奶媽？揸條奶媽有啊，插電啊。機件故障。OK， 機會嗱，如果機件故障咧，照死同你講，喂壞槍啊！咁咪俾個一支你再玩嚇。一走去就爆真係。唔會嘅，唔會嘅，係啊。呢個壞槍啊，等住佢入。唔係，我預計到咧，呢個因為人太多啊，我哋平時都係四五個隊嘅，你哋間會有一場，哇，好殺戮嘅。哇，好殺戮嘅，係啊。哇。應該就係呢個。應該喺度啦，喺度。直接喺呢度玩。嗱，一間咧冇事冇事，一邊咧就會喺呢度開始。一邊咧就喺嗰邊後啲嘅依座山嘅後邊。嗱都打幾遠嘅啲槍，其實打嗱呢度打到山嘅可以啊。彈都咁啊，差唔多啦，咁你可以咁嗌死啦。射程大概幾多米？大概20米度啊，20米度啊。山嚟㗎。係啊，山嚟啊，山嚟啊，最高峰啊呢度係。OK。嚇？差唔多啫，差唔多。嗰支係勁啲，嗰支會遠多10米度啦。OK， 有冇問題？冇問題，有冇問題？好，真係冇問題啊！啱啱見你撥開嘅都係即刻按，都係按下邊嗰個嘅啫，都冇咯。你哋呢個掣唔使按㗎啦。嗱，呢個呢個唔係，呢個係一個彈夾扣啊！你又唔使咩冇彈你哋就走啦，係啦。記住舉手嗰啲唔好再射啊！係啊，舉手唔好再射，即係同埋即係你俾翻啲空間佢咯。嗱，即係嗌死咗你，哇！你唔好再射，因為可能係咯。我想玩耐啲啊！你哋唔好射我哋啦。OK。咁如果打中個頭咧？打中個頭，計算啦。打中任何部位都要死。即係總之打中嘢。係啊，任何部位都要死。震動咪就要。總之咁都要死。係啊，咁樣個 game 係最好玩嘅，係最守規嘅，越守規就係越好玩嘅。每人一次機會咋？一次嘅咋。慘喎，等咗咁樣一日。好快嘅，好快。買避彈衣。咁樣唔使2個鐘搞掂晒。嗱，一陣咧，吹雞先。係。好，sorry。嗱，喂，一陣咧，我或者會入去，即係我唔係落場打，我教你點打啊，跟住你教一兩次嘅話，咁你咪自己，即係我幫你融入咗呢個戰場嘅氣氛。好啊。係啦，咁啊 OK 嘅。我係搞氣氛嘅咋。係啊，我做到咁狠都搞氣氛嘅啫，係啦 ，OK， 係啊。點先為之贏啊？係咯。將敵軍全部殲滅咯。唔係啊！三國志咁樣派2個將軍出嚟打完之後就冇啊，冇呢咁嘅嘢。咁2支槍咪夠咯？唔係。可唔可以數埋自己隊友？唔係點輸啊？嗱，一開始咧就我吹雞啦，吹短雞就開波，長雞就完場啦。啊！有冇暫停波㗎？冇暫停波。冇暫停波。哇！好殺戮，哇！殺戮戰場啊！你哋諗住點分啊？你諗住？打10個啫啦。休息即刻握晒手又食飯。哇！男女都好平均啊嚇，男女都好平均嚇 ，OK。而家有20。應該分少啲。27個邊有？就係1個17個人，其他人添啦應該。係，你間打咧就會知道係點打啦，係間 OK 嘅，你哋醒目啊得。加不你。都冇可能。阿俊，嗱，即係當佢哋如果死咗出嚟，啲槍係擺邊啊？擺翻喺呢度。嗱咁啊嗱，喂，聽埋呢個先啊！嗱，
當你死咗啦，死，跟住就面罩唔好剝啦嚇，我都好煩咁再三講一次。你唔好諗，你唔好話幾焗啊，總之落到場就唔好剝。跟住就擺喺度，跟住我哋啲人會搞，跟住入去先至再量下啦，因為安全最緊要嚇，係我係要 guarantee 你嘅 safety 係跟住 guarantee 我 job，OK， 咁啊搞掂啦，OK。AK 啱再試俾你，我想飲啖水。OK。好型喎！我屋企有2支生睇就知嘅。大面罩唔可以揸槍。因為有電有傳染危險，你唔知佢個清霸有冇啊？你可以掂，但係唔好 hold 住，唔好 hold 住啊！呢啲輕喎，呢啲 OK 嘅，但係射程短啦，射程短。M4啊？得啦，你衝前啲彈得啦。喂，你話你個眼鏡咁似啲 3D 眼鏡嘅，你睇嘢咪 3D 嘅？有 MP5。三種槍啊。AK 嘅射程就會好啲啊。M4咧就。阿你仲要講解啲嘢，關佢。點啊？你仲要講解㗎？差唔多啦。講解完你俾翻個。OK，嗱，呢支咧，嗱你自己就 depends。呢隻咧就係女仔用啦，因為輕，好輕，好似羽毛咁輕。MP5。但圓嘅就2支邊。邊個最遠啊？呢支最遠啊嘛。呢支通常因為佢個。呢個最短啊！會啊，呢個會最短啦，因為個槍管短啊嘛，所以冇咁勁嘅。幾遠啊？其實呢兩支嘅。哇，爭一半嘅都爭一半嘅，得爭一半嘅，爭一半。邊支易用啲？先條友仲話我揀呢支啦，呢支易用啲。射程短唔短？短啦，就係短。OK，俾翻你可以講。OK，我搞掂晒。OK，搞掂。冇喎。有咩大頭盔嘅？